喂，家寶，講嘅天氣適合打咩手啊？有粉絲街坊問喎。梗係有啦，你冇見過喺度問你講緊嘅咩？好似家陣成40度嘅天氣啦，手頭上冇條情底手壓，好容易晒到窿嘅。咁可唔可以益街坊啊？當然可以啦，呢個係宗旨嚟㗎，就係。嗱，好似夏天適合戴咩手鐲咧？嚟緊老夫子喺度就有發現田啦，梗係戴啲情底翡翠手鐲啦，係嘛？老夫子琴晚連夜 cut 咗一手出嚟，成20幾隻嘅，完全就益街坊嘅。嗱，有好多啲街坊同埋粉絲問老夫子點解外邊檔口賣咁貴，而我哋點可以賣得咁平嘅？嗱，原因好簡單嘅啫，係因為自己嘅料自己加工，慳起咗一層又一層嘅中間商嘅差價，所以唔使問你哋都知應該點解㗎啦。嗱，我哋一齊睇下我手頭上呢批情底翡翠手鐲，嗱就好似啱啱落完雨嘅天空一樣，水印細膩嘅底裝，搭配住溫柔前底嘅水綠色，睇起身成條手鐲都清新又貼着，又不失韻味嘅，聽啲聲。嗱，我依家起條成品俾大家睇下個效果究竟有幾靚先。我就起條成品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幾靚啊！有少少藍底緊嘅，即係好似陰天落熱雨嗰種感覺。搞掂，炮哥，睇字光嘅，呢身睇起身幾清爽啊！真係越睇越靚啊！淡淡嘅水草綠色，幾清新脫俗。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啦。幾靚仔，睇起身都舒服，搞掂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哇，幾靚嘅啊，幾水印啊，越睇越靚女嘅，係咪講緊你哋咧？嗱，起完鋪之後咧，企嘅肉真係好細膩嘅，冰透乾淨嘅底子，雖然唔係話有好豔麗顏色，但係比較襟睇啲嘅。嗱，日常配搭咧就好輕鬆更駕馭起嘅。嗱，我依家同大家一齊睇下自然光，佢究竟有幾靚嘅。嗱，我哋一齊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樣。哇！你睇下佢肉真係幾犀利，喺自然光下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幾清爽啊！睇起身水印清爽就講緊有企嘅啦。情底手鐲就最適合呢個夏天佩戴嘅啦。嗱，好似呢種情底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啲靚你睇啱同埋中意嘅話咧，就同老夫子單一聲，我想要一隻，又或者報低你哋個圈口，等老夫子幫你哋安埋。